喺有關理財嘅主題裏面，小朋友要打工揾錢，知道錢係要努力工作得返嚟嘅。佢哋仲有自己嘅儲蓄大計添，儲咗咁多錢，終於可以消費啦。不過有個小朋友就好想小食部有燒賣同埋魚蛋，於是佢就將自己嘅願望寫低，仲好努力去問晒所有同學仔想唔想食添，然後收集晒意見就去揾校長提出請求。原來要先申請小食牌照，仲要交牌照費㗎。終於攞到牌照啦，入埋科就可以準備開鋪。燒賣已經整好啦，有點嘅味道好好，好好味㗎，嚟幫襯啦！有豉油辣油，我兩樣都要啊！好，唔該晒。哇！我要兩個牛奶餅。都冇買，琴日有人買燒賣嘅有少少。啲燒賣好食㗎，快啲過嚟買啦！好好生意喎，呢位小食店老闆開咗一日鋪就發現原來都好攰㗎。我間鋪俾咗黎生做，之後我就唔再做，我就使錢。呢度我食燒賣魚蛋，因為我想咯。創業唔容易，守業更艱難。欣賞啲小朋友咁有堅毅精神，衝破重重困難，夢想成真。